Hello Doctor，我哋依家咧其實都聽好多出邊有唔同嘅人會分享內在小孩呢一個 terms 啊，我哋都聽好多。咁喺你嘅認識中，你覺得內在小孩係咩嚟嘅咧？坊間都好多人講內在小孩呢個 terms 嘅，但係我就唔係好喜歡用。因為一般人都係指你細個嘅時候啊，有啲未叫做真係釋懷嘅一啲事情啊，咁堆積咗喺度，令到你可能情緒上啊、心情上唔靚，或者係 even 係有啲習慣唔好咁樣堆積咗起嚟啦。但係我唔喜歡用呢個 terms 係因為我哋嘅內在其實唔係小孩嚟嘅，係啦，即係如果用靈性嘅角度呢，我哋嘅內在其實係要叫做高我。係啦，咁高我其實就係你嘅靈魂本身啦，但係你嘅靈魂落嚟輪迴，佢唔係100%嘅 energy 都攞落嚟，佢只不過係攞咗一部分，有啲30，有啲50，有啲70咁樣攞落嚟，落咗你嘅身體。但係呢個高我嘅 energy 仲有部分留喺上面㗎嘛，咁而嗰上面嘅 energy 咪就叫高我咯。所以內在嘅其實真真正正係你高我。明白。咁高我又係啲乜嘢咧？其實係咪每個人都有嘅咧？就係咁每個人，如果你相信有靈魂嘅，咁其實高我咪就係你自己靈魂咯。只不過佢唔係100%能量落咗嚟，係佔一部分落咗嚟，有一部分唔落嚟響上邊嘅添加嘅，或者另外一個維度，你唔叫添加叫維度啦。咁嗰個咪就係叫係你嘅高我咯，係佢嘅能量，係你自己嘅能量。咁高我每個人都有。咁高我同現實嘅自己又有啲咩分別嘅咧？個分別咪現實嘅自己，你咪留喺你肉身裡面啦。係啦，咁你就去體驗呢個世界，你每一天面對嘅事情。高我佢唔係留喺呢個世界，佢喺另一個維度，或者我哋成日叫上面啦嚇咁。咁其實佢就係喺嗰度用一個高角度嘅層次去望翻，自己落咗嚟地球嘅一個部分係做緊啲乜。咁我可唔可以理解高我其實係知道你所有嘅嘢、所有嘅記憶、所有嘅旅程咁樣嘅咧？絕對，因為每一次你落嚟輪迴啦，假設你相信啦，每一次落嚟輪迴，你都係將高我嘅整體靈魂嘅能量係搣一啲落嚟咯。咁當你搣一啲落嚟，有一部分冇落嚟嘅叫高我啦，頭先解釋咗。但係每一世你呢一個身體死咗，你嘅能量就會翻去高我啦。當你翻返去高我，咁佢就有咗你啱啱呢一世嘅記憶。而如果你係一個老靈魂，你每一世搣能量落嚟去做人，但係每一世死咗翻返去，咁你高我就有好多世你之前嘅記憶。咁所以我哋做前世催眠，基本上呢都係幫啲個案去 connect 翻、聯繫翻去高我，然後佢高我去俾邊一世佢去體驗，有邊啲嘢要透過呢個體驗而俾佢知道佢要學啲乜，就係咁樣去做。明白。咁呢一世嘅肉身咧，可唔可以叫做係小我啊？即係我唔喜歡用小我呢個字。其實小我就好似少少個小字咧，就已經好似一早就已經睇小自己。其實我唔喜歡用呢個字嘅原因，因為其實每個人都可以好大嘅能量去發揮佢應該發揮嘅潛能，或者佢今一生要嚟做嘅事情。咁所以如果成日都講小我、小我、小我，咁就好負面啦。咁其實作為你話靈性嘅導師或者係催眠治療師都好啦，其實你都係要明白每個人都有可以好大嗰個能量。咁我唔喜歡用呢個字。明白，明白。咁另外都想問下咧，乜嘢係叫潛意識咧？OK，咁其實如果你講潛意識，咁就有顯意識啦。咁一般人嚟講，就用冰山理論去解釋嗰個所謂潛意識。咁換句話嚟講，如果你想像下，你喺一架船嗰度，離遠見到一座冰山。OK，但係可能你唔使埋到去呢座冰山呢，可能你個船已經係撞㗎啦，已經原來嗰個冰山下面嘅好闊嘅地方，可能已經都係一個好大嚿嘅冰山嘅底。咁所以就比喻一個人，當你日常好似而家我同你傾偈，響呢個所謂顯意識人哋睇到嘅，
就係我哋喺呢個狀態，但係原來喺我哋嘅潛意識狀態呢，係有晒我哋好多細嘅記憶，或者我哋細個嘅記憶。我係教咗記憶學都好多年啦，30幾年前開始教記憶學。咁我時時都用呢個理論去講記憶呢，都係唔係等於你冇記性，而係你唔記得匿埋咗喺邊。咁其實佢都係匿埋咗喺你潛意識嘅喎。但係你利用技術可以發掘佢出嚟，揾翻以前唔記得嘅記憶嘅喎。催眠係其中一個方法。咁潛意識又等唔等於高我呢？如果你講話可以拎得翻一啲記憶同埋一啲，因為其實潛意識呢個字呢，我教催眠基本上我都係等於嘅，OK 係等於嘅。但係好多科學界唔用呢個字噶嘛，咁潛意識同顯意識俾人接受啊嘛，用呢個咯。即係其實佢哋都係一樣嘅。係。咁我哋再問深入少少啦，就關於 source 同埋源頭啦，因為依家開始都會有啲人會講啦。咁呢啲係咩嚟嘅咧 ？source 嗱，其實係喺我10幾年前開始我嘅學習呢個靈性催眠嘅時候，咁基本上係我嘅靈性催眠嘅體驗就係有 source 啦，源頭呢個能量係保護我啦、包圍我啦、愛護我啦，同埋呢個能量係經我嘅語言發聲而去講嘢出嚟。所以當其時我講嘅説話嘅語氣或者係能量呢，都比我而家嘅聲線語氣能量係唔同，而且大好多。咁呢個係你經歷 source 嘅一個體驗啦。咁係每一個人都會可以感受到 source 定係？嗱，一般嚟講係唔會嘅。如果根據我師傅學嗰度嘅靈性催眠咧，佢冇要人哋去聯繫 source 嘅。只不過係因為我嘅源頭，即係我睇我或者照顧我嗰個係 source，所以咧我就會響某一年，即係應該係6年幾前，係我開始點解好多人冇我呢個接觸呢？我覺得我好幸運，所以我就6年幾前我開始將個靈性催眠我都改咗好多嘢，係更加令到每一個個案嚟做呢個靈性催眠嘅時候，可以接觸到 source 或者感受到 source 嘅能量。咁 source 有冇一個形象係可以？對我嚟講，我喺狀態，我係冇嘢睇到，我係冇形象化，我係感覺，我係感受。但係有啲個案係有形象嗰啲呢，佢哋係睇到嘅。但係佢哋睇到嘅都好視乎 source 係點樣顯現啊，或者 project 俾佢哋睇。有啲人係見到一個慈悲嘅爸爸，有啲人係覺得佢係着古希臘嘅服裝咁，有啲人就係覺得佢智慧老人，即係其實係每一個人都唔一樣。其實我哋唔應該着重形象，其實係要感覺。可唔可以理解為其實佢就係唔同宗教嘅神呢？咁其實如果唔同宗教，佢哋係旨意啊，係佢哋嘅意思都係指向呢一位創造萬物嘅能量啦。咁你叫創造者，你叫神，你叫做乜嘢都得。但係如果有啲宗教佢唔係噶嘛，佢真係拜某某神，OK，咁嗰個某某神就唔係等於係 source。咁佢係咪佢頭先講話係創造者，佢都係 creator 嚟嘅，即係 source 同 creator 係稱呼啫。都係佢嘅能量，都係佢嘅能量嚟嘅。明白。咁仲有依家坊間都會問會講宇宙意識啦。咁宇宙意識其實又係咪 source 咧？宇宙意識都係 source 做嘅能量之一。但係佢就唔等於 source 嘅。唔係，其實 source 做靈魂嘅時候都有做宇宙嘅能量啦，外星嘅能量啦，地球嘅能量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叫分別有啲人係宇宙意識，有啲人外星嘅意識，有啲人係地球意識，即係靈魂咯。咁我哋係咪死後就係去呢一個宇宙意識，定係去翻 source 嗰度？其實基本上，如果你係一個老靈魂，你今日聽咗我呢個訪問啦即係聽到我講咁多，你死後你一定翻去 source 嗰度先。翻咗 source 嗰度先嘅。明白。咁頭先都有問高我嗰度啦，有好多人都會好想知道高我有冇得連結㗎？其實有嘅，絕對有啦。每一個經我去做前世催眠嘅個案啦，或者經我嘅學生，佢哋都跟我學咗前世催眠治療師嘅學生，佢哋都可以同佢哋嘅個案去連結佢哋嘅高我。係有啲特別嘅方法嘅。
當然有。好，咁呢個我哋下一集再慢慢講點樣可以連接高我啦。 OK，好多謝Dr. Tan 嘅分享，我哋都清晰咗好多。OK，好，拜好，拜拜。